大家咧有冇試過返工嘅時候係咁趕 deadline，係咁追 OT，然後咧喺一個放工嘅夜晚，成日都諗究竟要做到幾時呢？我哋咧開始諗下點樣可以賺夠錢，然後有一筆可觀嘅退休金，最後我哋可以唔使再做，唔使再喺工作裏邊受苦。呢個經歷咧都促使我哋再嚟到去諗啊，究竟工作有啲乜嘢嘅意義呢？不過唔知你有冇諗過，工作其實同信仰都可以嚟到去連埋一齊，令你咧唔單止喺裏邊揾食，仲可以咧揾到更大工作嘅意義。今日咧繼續想同大家分享一本書，叫做《工作魅力》，佢咧會為大家嚟到去解答呢啲問題，去話你知點樣喺職場裏邊活出信仰。大家好，我係 Shipman。呢個頻道主要係想同大家去分享一啲基督教書籍嘅內容，盼望咧透過簡單嘅方式去明白書裏邊嘅內容，幫助我哋將信仰融入人生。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啊！今日咧，我哋會繼續嚟到去睇《工作魅力》呢本書。上一兩次咧，我哋睇到工作咧係上帝設計嘅心意，係咧神俾人嘅恩賜。但係點解我哋經歷唔到工作嘅美好呢？去到 Part 2呢一個部分呢， Tim Keller 咧開始就嚟到講到罪點樣去扭曲工作嘅本質啊。呢個部分呢，分咗4章嚟到去講罪點樣去扭曲工作。首先呢，一開始第5章嘅時候呢， Tim Keller 嚟到去講到罪入咗世界之後，工作點樣去變得好辛苦同埋被咒詛。佢用呢創世記3章17至19節嚟到去講土地呢去生出蒺藜同埋荊棘，要汗流滿面先至能夠有飯食。短短呢3節嘅經文，其實就去講到人喺工作裏邊、喺家庭裏邊點樣經歷嗰種嘅咒詛，經歷好多嘅痛苦，先至能夠去經歷上帝嗰種美好。因為罪嗰種嘅扭曲，讓到創造嘅美好咧失去咗。呢一種咧好似一種反創造咁樣，讓到人咧只能夠喺裏邊去經歷痛苦。喺香港咧，其實我哋好明白，我哋 OT 去到半夜，我哋 deadline 追到死，我哋經歷好多嘅阻滯。我哋咧喺工作裏邊，我哋之前講過，工作能夠俾我哋去經歷成功感，經歷上帝創造嗰種美好。但係呢一啲阻滯咧，去破壞咗我哋唔能夠去經歷呢一啲嘅順利。而呢本書咧嚟到講到呢一啲荊棘咧，去窒礙咗事情嘅成就，窒礙咗咧上帝嗰種嘅創造變得更美好。呢啲荊棘咧，好似同同事唔啱啦，甚至乎有時電腦死機，有時好多唔同嘅困難喺裏邊。可能我哋都好體會到啊，喺工作咧，其實好多時候咧經歷好多唔同嘅問題，而好多時都係人嘅問題，而人正正就係其實問題嘅源頭。當我哋去處理好多人嘅事情嘅時候，我哋覺得好疲累，我哋覺得咧喺裏邊經歷嗰種汗流滿面，我哋先至能夠稍稍唔單止係有飯食啊，我哋係經歷好多勞苦，我哋先至可以去做成一件事啊。不過咧呢本書咧，佢同樣提醒我哋啊，佢用翻之前呢一個嘅即係魔戒嘅作者嗰個故事，佢話俾我哋知咧，上帝咧佢一路喺呢個世界裏邊去修復緊呢一切嘅事情，佢都鼓勵我哋唔需要太灰心。而去到咧第2章咧，佢開始嚟到講到工作咧嚟到去成為咗我哋嘅偶像。頭先講到罪入咗世界，而罪其中一樣嘢咧係引導我哋咧去唔以上帝為我哋嘅上帝，我哋用咗其他嘅事情咧去成為我哋嘅上帝。換言之咧，我哋用咗其他嘅事情去成為我哋嘅偶像。而工作原先係上帝所設計俾人去體會上帝美好。而當罪入咗世界嘅時候，上帝所設計嘅工作就慢慢成為咗人嘅偶像。呢一個咧係 Tim Keller 咧佢其中一個嘅即係核心嘅神學啊。佢喺另外一本書咧山寨版嘅上帝咧都經常嚟到提噶。我哋咧好容易將上帝所設計所創造嘅事情咧當咗係上帝嚟到去拜。而當我哋咁樣嚟到去拜嘅時候咧，我哋所有嘅想象力，我哋所有嘅心思，我哋所有時間咧都放咗喺呢一樣嘢裏邊，我哋去敬拜佢，我哋去服侍佢。但係當我哋以創造嘅物件嚟到成為我哋上帝嘅時候呢，我哋就會慢慢被呢一樣嘢嚟到去壓垮。我哋咧去不斷嚟去侍奉佢嘅時候，我哋會俾佢嚟到去奴役，
我哋咧體會唔到咧上帝俾我哋設計嗰種嘅美好。有時咧喺我哋生活裏邊呢，我哋都係咁樣將呢一啲嘅事情呢，去成為我哋上帝。我哋喺裏邊呢，花咗好多時間去經營佢。當我哋唔能夠去經營佢嘅時候，我哋會覺得失落。我哋咧喺裏邊唔能夠去經歷上帝俾我哋嘅安息。喺我哋工作裏邊呢，好多時我哋就會經歷一種咁樣嘅痛苦啊。工作咧慢慢成為我哋偶像。接住落嚟咧，去到第三部分呢，佢就嚟到去討論工作慢慢變得冇意義。當工作成為咗我哋嘅偶像，當工作扭曲咗嘅時候呢，去到第三個部分，我哋更加覺得工作冇意義。喺呢一個嘅即係現代化工業嘅環境裏邊呢，慢慢呢嗰種分工呢變得好精細每個人呢嚟到去做其中一個部分，然後慢慢呢我哋將工作呢同埋嗰個成果呢慢慢嚟到分離咗嘅時候，我哋就更加體會唔到工作嘅意義。我哋呢好似俗語話齋，我哋覺得呢我哋自己成為咗呢個社會裏邊其中一片齒輪，我哋唔能夠睇到工作為我哋帶嚟嘅成功感，唔能夠睇到當我哋去工作嘅時候，我哋耕耘緊呢個世界。所以慢慢呢，我哋工作呢，我哋只能夠最快去體會嘅成果就係我哋嘅人工。所以我哋好容易就會將我哋工作同人工嚟到去扯上關係。我哋日復一日嚟到去工作嘅時候，出糧就變咗唯一我哋能夠去體會嘅滿足感。但係其實呢，金錢能夠帶俾我哋嘅滿足感，其實係一掃而過。我啱啱咧都經歷咗出糧嘅時候，當我咧將啲錢分配喺唔同嘅地方嘅時候，其實嗰種滿足感好快就過去。金錢唔能夠帶俾我哋滿足感，我哋就好似傳道書裏邊講，我哋經歷到好似萬事萬物都係虛空咁樣，我哋一單工作又一單工作咁樣嚟到完成，我哋慢慢忘記咗我哋嘅工作係去服侍呢一個地上面嘅人，慢慢忘記咗工作能夠為我哋去帶嚟地上邊一啲嘅價值。我哋咁樣嚟到割裂嘅時候，我哋慢慢就唔能夠去體會工作裏面嘅意義。最後呢，工作呢同時都暴露咗我哋嘅自私。最後一章呢，佢講到人嗰種嘅罪呢，令到我哋呢會用工作嚟到去傷害其他人。原本呢工作要嚟到去服侍其他人，但係咧喺呢一個競爭好劇烈嘅社會裏邊呢，工作慢慢去顯出我哋嘅自私。我哋咧為咗升職，我哋會去踩低其他同事。我哋咧為咗去掠奪更多嘅資源嘅時候呢，我哋不惜嚟到去犧牲我哋自己一啲嘅事情。我哋不惜去付上代價。我哋為咗工作能夠去滿足我哋嘅價值，為咗工作咧能夠去俾我哋去肯定我哋嘅自己。而 Tim Keller 咧更加係話喺呢個咁滿競爭力嘅地方嘅時候呢，我哋更加只顧自己。但係信仰呢，叫我哋嚟到去愛鄰舍，而唔係淨係為咗我哋自己。喺工作扭曲嘅本質裏邊呢，我哋慢慢睇到呢偶像化冇意義、自私呢一啲呢，都係罪慢慢嚟到影響到我哋點樣嚟到去睇工作。而喺香港呢，呢一個咁講求物質、咁講求競爭嘅社會裏邊呢，呢一啲嘅事情呢，都不斷嚟到去影響緊我哋。呢啲價值觀呢，都俾緊我哋呢嚟到去有一種嘅敘事嚟到去睇我哋嘅工作。我哋慢慢嚟到去即係追求工作裏邊嘅成果，追求呢金錢，追求名利，追求地位。但係咧，Tim Keller 咧，佢就好想喺呢本書第三部分裏邊呢嚟到去話俾我哋知福音點樣嚟到去改變我哋對工作嘅睇法。我哋呢下一次我哋就會嚟到去講第三部分，講福音點樣嚟到去改變我哋工作。睇完第三部分之後呢，其實我都覺得好有共鳴。我以前咧喺工作裏邊咧不斷嚟到做嘢嘅時候咧，其實慢慢咧當日復一日、月復一年，每一個 project 接一個 project 嘅時候咧，慢慢咧開始失去咗嗰種嘅工作帶嚟嘅成功感。慢慢咧只係睇到即係工作俾我嘅人工啦，俾我嘅即係名利啦咁樣。
我咧曾經問過教會裏邊嘅一啲哥哥姐姐啊，問佢哋啊，其實你工作係為咗啲咩呢？咁樣，甚至乎呢，有啲哥哥姐姐咧已經去分享啊，佢覺得呢，工作已經係即係只係為咗俾佢有足夠嘅收入去做佢想做嘅嘢。但我自己都去諗啊，即係如果我哋工作只係為咗錢嘅時候，其實工作仲有啲乜嘢意義呢？所以咧，我覺得呢本書咧都俾我有一個好新嘅體會同埋發現，工作其實有一啲更加深層次嘅意義，而呢一啲嘅意義咧係超越咗金錢嘅回饋。所以咧，呢本書咧第3 part 咧都繼續嚟到去講我哋點樣嚟到扭轉呢一種只係睇錢只係睇成就嘅價值觀啊！我哋下一次咧再嚟到去睇第3 part 啊！多謝大家收聽。如果你覺得呢啲內容都對你有用嘅話，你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支持我哋嘅頻道。我哋下次再見啦！願上帝祝福你嘅工作同埋生活。